好嗱，我哋今次咧繼續講啟示錄預言應驗嚟到傳福音同埋建立靈命。好多人一聽到大災難，哇嚇到不得了。咁有啲人亦都話大災難係冇可能生存到嘅。咁咧，但係我哋如果知道神係美善嘅，神係會欣賞愛佢嘅人嘅。其實我係會盼望我能夠喺大災難之中嘅。點解呢？因為大災難之中咧係會。第一咧係傳福音係容易又難。點解叫容易呢？因為咧係從來未試過見到咁多預言應驗嘅。你會見到咧敵基督出現啦，要拜獸啦，受印記啦，同埋咧又有3個天使喺天空飛啦，又有2個見證人一路作見證啦。即係嗰3個天使係一路宣講，全世界人都聽到嘅，同埋好多嘅預言應驗。好明顯咧睇到係神作工，同埋亦都睇到魔鬼作工嘅。咁所以咧，到時真係話俾人聽，你睇下聖經講嘅預言全部應驗啊！咁啊就係更加容易帶人信耶穌，但係更加難。點解？因為啲人好驚住咧死啦！我一信咗耶穌就唔可以買賣啦。咁咧就要完全依靠神。喺佢哋嚟講係覺得係好難好難。而家耶穌都話咗啦，那時必有許多人跌倒而且要彼此陷害、彼此恨惡添㗎，即係佢哋彼此陷害、彼此恨惡。咁所以好多人會好驚啊！咁咧就而我之前都有講過嚇，有6點用聖經去支持災後被提，係聖經好清楚嘅。災前被提咧係完全冇直接嘅經文，全部都係推測，即係話普天下人受試煉嘅時候免去你嘅試煉。咁到底點樣免去咧？咁佢就假設就係被提㗎啦。即係話咧係同埋咒詛係唔會臨到基督徒身上，所以基督徒就已經全部失蹤晒啦。咁呢啲係一啲假設，係冇直接嘅經文，但係咧聖經係清楚經文係話俾我哋聽，係好清楚咧，就係喺主耶穌降臨廢掉敵基督嘅時候，我哋就同主相聚，同埋咧係死亡被吞滅嘅時候，係嗰個時候咧再冇死亡啦，就係大災難之後。廢掉敵基督亦都係大災難之後，同埋末次號筒。耶穌講到末次號筒咧，亦都喺大災難之後嘅。咁所以我哋係需要有呢個心理準備，有能夠咧靠耶穌站立得穩，剛強壯膽。喺呢個末後嘅日子係真係好大可能性，係我可以經歷到大災難，你哋更加會啦，係咪？即係我年齡應該比你每一個都大，應該係咪？呢度應該冇一個大過我啦。咁咧就即係如果我都入到，咁應該你入到。咁點解我會覺得係有即係我哋會遇到大災難咧？因為我哋睇到呢個世界嘅天氣嘅變化。即係如果再過10年、20年、30年，即係你好難想像嗰啲天氣會變化成點樣樣啊！咁同埋咧戰爭，而家隨時咧都可能有大嘅戰爭、世界嘅戰爭出現。而家亦都有可能就會用核武啊！咁呢啲就會應驗聖經預言裏面所講嘅，燒着嘅大山跌落海裏面，有燒着嘅星咧落去水裏面。咁呢啲有可能係核武或者係嗰啲隕石啊之類啦。咁呢啲係可能性。不過睇情況咧，呢個世界係唔會捱得好耐嘅。咁所以我希望大家都預備好，亦都幫助更多基督徒站立得穩。因為喺中文嘅圈子咧，係我睇唔到有第二個人咧係講災後被提，但係英文圈子有好幾個㗎。佢哋自然講聖經都冇講到災前被提，聖經好清楚講災後被提做乜？點解基督教裡面咁多人係唔係跟聖經，係跟有啲人講嘅説話？咁嗰啲人宣講災前被提嗰啲，好一講就講到係㗎，就而家即係唔係有清楚聖經嘅支持嘅。咁喺呢度今次咧，我哋就會睇下有啲咩預言應驗。等我哋要嚟傳福音同埋建立人嘅靈命。咁咧嗱，我啱啱去完宣教，咁咧就有一個傳道人就咁講喎。佢就話咧，如果神揀選一定得救啦，咁使咩咁緊張咧？即係佢話啦，嗱，神揀選咗走，咁你唔使要咁緊張去幫啲人預備噶嘛。咁我話咁，如果神揀選佢哋覺得救，咁我哋今日全部都唔使傳福音啦，咁咪坐晒喺度啦。神揀選嘛，一定會得救啊嘛。佢假設咧就係神揀選，即係你乜都唔使喐。但係聖經講到情況係一定基督徒傳福音，呢啲人先可以得救嘅。所以神揀選係計算埋我哋喺度傳福音嘅。所以末世嘅時候，嗰啲人跌倒，有啲人話：咁係唔係都跌倒㗎啦？咁我使唔使做咩嘢咧？嗱，個數目我假設啫嚇，譬如
跌倒嘅係有基督徒咧係有假設啫係嘛？譬如話有1億跌倒咁，哇1億，咁咧呢個1億咧，即係話如果冇基督徒完全冇去傳福音，但係有可能咧，當我哋基督徒去努力傳福音嘅時候咧，結果嘅數目咧係譬如係5000萬咁啊，係少咗好多嘅。咁咧結果係5000萬。基督徒如果唔去做嘅時候，就1億跌倒咁樣。咁因為神係計算埋我哋去拯救啲人、堅固佢哋噶嘛，唔係話好似你翹埋手咧就哇神嘅旨意就成就。神嘅旨意喺地上係透過人基督徒去傳揚嘅。咁所以咧佢就搞錯咗，即係以為咧即係神揀選啦，咁乜都唔使做。好啦，咁我希望大家都知道，真係我哋係需要站立得穩，亦都唔好怕。因為點解咧？神一定會欣賞嗰啲願意傳福音嘅人，因為咧神係一路成日做工嘅，成日同我哋一齊，成日咧帶領我哋喺我哋心中運行嘅。神咧係我哋立志行事都係神喺我哋心裏運行嘅，佢時時帶住我哋加力俾我哋。所以我時時都講神嘅恩典啊，神嘅嗰個美善啊，令到我哋話我喺神嘅愛中，我哋可以享受神，可以從神得力。可以咧知道我做任何啱嘅小事，就算一杯涼水，神都紀念嘅。咁我哋就有動力為主耶穌做更多啦。好啦，咁我哋今次就睇呢啲聖經嘅預言咧嚟到應驗，嚟到去傳揚福音。咁我哋需要留意留意啲預言應驗。所以咧，我哋而家開始咧需要留意新聞多啲啊。即係你唔使追得好緊要，不過知道有啲咩大事發生。知道有咩大事發生，因為呢啲事情咧就好大可能咧就係呢個大災難一路嘅跡象。嗱，真係到大災難出現嘅時候咧，有可能新聞係已經唔再自由噶啦，有可能啊。咁嗰陣時咧就即係求主帶領我哋啦。咁但係咧喺未曾真係大災難之前，我哋係會睇到佢應驗嘅。咁亦都當大災難一出現，譬如話到敵基督掌權嘅時候咧，好可能係冇教會聚會噶啦。咁基督徒係需要真係咧揾基督徒一齊聚集，而且咧你再唔能夠買嘢食噶，又冇水電噶，係非常之困難嘅情況。但係所以一定係依靠神嘅。咁有啲人話死啦，咁點算咧？咁樣神係有足夠能力，我哋咧求主幫我哋有呢個即係想像埋嗰個情景啊。係你行出街，可能咧嗰啲警察有啲嗰啲眼鏡一睇已經睇到你冇受收音機嘅，即係可能喺嗰個時候係咁嘅情況。咁你話咁點樣生存到啊？聖經講到耶穌話咩咧？你受逼迫嘅時候咧，你唔使諗講乜嘢或者講咩點樣講法，因為聖靈會指教你當説嘅話。所以喺嗰陣時咧，神會親自帶領我哋，你就親近神，神就話俾你聽啦，點樣去逃避被人捉咗，或者咧係點樣能夠有食物，或者點樣祈禱可以唔使食嘢。咁咧呢個係到時神會帶領我哋嘅。好，咁我哋需要留意啦。咁留意有啲乜嘢咧？嗱，呢個第一印就係敵基督出現。咁咧我之前都講過，點解第一印白馬係敵基督咧？因為講到呢個7印係冇人配開，約翰就喊啦。但係跟住就有天使話呢個羔羊佢已經得勝，佢可以配開呢個7印。所以羔羊得勝又開7印，然後呢個7印一開，呢個白馬出嚟咧係騎喺馬上嘅，攞住個弓，佢出來勝了又勝，即係話佢之後先得勝。但係咧耶穌係一早得勝，所以開到7印，而第一印就係呢個騎白馬出嚟得勝。咁所以佢係之後嘅，唔係即係耶穌係之前係已經得勝嘅。咁所以呢個白馬應該係敵基督出嚟得勝了又勝。咁點樣勝咧？聖經冇講喎。咁啊點知咧？你就會睇到一個人物出現，或者一個系統嚟嘅。呢個系統裏面係有的，而且確有一個大罪人沉淪之子，自稱為神，而且喺殿中。嗱，呢個殿可以係聖殿，耶路撒冷聖殿，亦都可以係指教會嘅。即係呢個我哋要，因為佢講到咧，你需要會意啊，到底係咩意思？因為我哋都係神嘅殿嚟嘅。咁佢勝又勝係點勝咧？佢可能咧勝過啲國家，勝過咧好多抗拒嘅勢力。佢係將好多國家聯合埋一齊嘅。當你見到呢啲嘅，即係啲國際上呢個勢力忽然間集中啊，
不同嘅國家將佢嘅權力交俾一個人，或者交俾一個國家，呢個國家嘅領袖就可能係敵基督。咁樣嘅時候咧，當你見到呢啲出現嘅時候，或者咧佢總之有不同嘅方法，呢個邪惡勢力得勝嗱，佢就會扮係光明嘅天使，但係佢係會叫人哋唔好信耶穌嘅。咁我哋見到呢個情況嘅時候，我哋就要小心啦。所以第一個跡象就係敵基督。當你見到呢啲跡象嘅時候咧，嗱，所以嗰陣時一定要留意新聞。如果仲有新聞嘅時候啊，一定要留意新聞啦。留意新聞之後咧，你就即刻話俾周圍人聽。你睇聖經講嘅呢啲預言已經應驗緊啦。咁嗱，如果你話死啦，我仲未明白晒。第一，你可以睇翻我啲影片啦，因為其實我講啟示錄都講咗好幾次嘅。喺呢度講係最清楚嗰次嘅，因為之前講啲係再之前咧未咁詳細嘅，今次係向你講嗰啲係最詳細嘅。咁你就熟悉。如果你有問題可以問我嘅。好，呢個第一個跡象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耶路撒冷有冇重建聖殿，或者教會被污穢，即係有可能就係耶路撒冷重建聖殿。咁呢個重建聖殿咧係其實可以引起好大嘅問題，因為而家咧呢個聖殿嘅位置咧就係起咗清真寺嘅。咁點樣會起到呢個嗱？我哋有一樣嘢要知道嘅，究竟呢個聖殿係舊約獻牛羊嘅聖殿啦，定係一個基督教嘅聖殿咧？呢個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咧，我唔知大家有冇上網睇，有啲人話：哇！而家已經有嗰個紅母牛，一紅毛嘅母牛，紅母牛。咁有啲人話：哇！有紅母牛啦，即係可以獻祭啦。如果呢個係神嘅心意，呢個殿咧就冇理由獻牛羊嘅喎，因為已經廢去㗎啦嘛。咁所以咧，呢個聖殿到底係點樣咧？抑或係根本就係敵基督嘅，即係根本就唔係神嘅殿嚟嘅，係敵基督咧就整咗個殿咧就獻即係牛羊啊之類啊，或者佢即係總之唔係用基督教嘅方式。基督教嘅方式係唔用牛羊，係去敬拜呢個真神，亦都咧包括聖父、聖子、聖靈嘅。咁總之咧，呢個重建呢個聖殿係點樣模式都好，我哋都留意新聞啊，同埋或者係教會被污穢，因為咧佢坐喺神嘅殿中自稱為神。嗱，其實教會已經係好多問題。咁咧喺呢個普世嘅教會有不同嘅級數，有啲真係好愛主嘅，好熱心嘅，傳揚福音宣教嘅，係好為耶穌咧做任何聖經吩咐嘅，佢都努力去做嘅。咁但係咧，亦都有不同嘅教會係侵入咗不同嘅錯誤嘅教導，即係有好多偏離唔係聖經所講嘅。咁有啲咧就更加咧係離晒譜咧，就係譬如話認為同性戀係可以啊，或者係聖經唔係全部神嘅説話。呢個已經係有頗多宗派啊，即係你唔好以為嗰啲基督教列出嚟嗰啲宗派咧，佢哋一定係信聖經㗎。有啲係信部分聖經，一部分聖經佢哋係唔信嘅。咁呢啲咧，我哋係需要留意。但係將來呢個情況係會好嚴重，並且係會更加明顯嘅。其實而家已經係頗嚴重，喺網上都有好多錯誤嘅信息傳出嚟嘅。咁亦都有可能咧，呢個教皇咧有一日咧，因為佢而家已經周時咧就招聚佛教啊、伊斯蘭教啊嗰啲古靈精怪乜嘢宗教咧，佢都走埋一齊嘅。佢就話呢啲全部咧都係神可以用呢宗教嘅。咁呢個力量會唔會加強咧？而基督教裏面亦都有一部分咧係同佢合作嘅，因為佢哋根本咧就即係佢哋對於信仰上唔係咁單純嘅。好，咁所以呢個咧，我哋就留意呢個敵基督啦，因為講到咧呢個但以理所説，馬太24章15節，但以理所説嘅那行毀壞可憎嘅，呢個就係敵基督啦。站在聖地，呢個係可能聖殿或者教會，讀這經的人需要會意。咁嘅原文意思係你要明白。咁咧，亦都喺帖撒羅尼迦後書2章4節嗰度講到，佢係抵擋主，高抬自己，甚至坐在神嘅殿裏自稱為神嘅，即係佢自稱為神嘅，係令到即係嗰啲人咧，哇！神嚟咗啦！嗱，而家已經有好多人自稱為神過，我唔知你知唔知道？係有好多個㗎，不過唔係個個都咁出名。咁咧就如果你上網揾咧，即係自稱為神嘅咧，係有不同嘅人，亦都好多人跟佢嘅。呢個真係好驚訝喎！點解會咁多人跟佢嘅咧？因為人即係好多時人係信仰上咧係好混亂嘅，有時。好，咁第三咧就好多人跌倒啦。
咁咧那時人要把你們陷在患難裏，也要殺害你們，你們又要為我的名被萬民恨惡。那時必有許多人跌倒，也要彼此陷害，彼此恨惡。咁跌倒嘅人數有幾多呢？我哋唔知道，但係我哋希望我哋站得穩嘅基督徒，盡量幫佢哋站立得穩啊，盡量減少呢個數目。即係呢個數目唔係就好似話你坐喺度咁啊，就係咁多數目嘅，係基督徒一定係可以影響呢個數目嘅。我哋神咧係計算埋呢樣嘢在內，咁係會有離道反教嘅事。咁嗰陣時係會好恐怖嘅，因為點解咧？你會識得嘅基督徒甚至牧師傳道跌倒，但係咧佢未必話俾你聽佢跌倒喎，佢以為講一啲假信息出嚟喎。咁所以我哋好多嘅網上講嘅信息，我哋一定要審查。同埋你唔好見到先知就一定信啊！嗱，有一個好出名嘅 Brandon Briggs 係咪啊 ？Brandon Briggs 係啊，個名係 Brandon Briggs。我唔知大家熟唔熟悉呢個人啊？哇，好肥下嘅，成日講又見到耶穌啊，呢樣嗰樣，係一陣間又話哦呢個錯咗啊！即係好搞笑嘅，有啲人去查佢呢個錯咗係。我哋進步中啊，我哋喺度進步中。佢又見到耶穌啊，耶穌話俾佢聽啊，點會錯咧？係咪？咁咧就而家講好多係經濟嘅，好多人跟佢即係買股票啊，賣屋買股票啊，點樣知蝕晒啊？即係呢啲咁樣嘅先知咧，即係你唔好同埋有啲出名先知，唔好以為佢一定啱啊，因為咧喺靈恩裏面嚇我係聖靈充滿，但我唔係靈恩派，因為靈恩派有啲嘅作為咧係我真係覺得唔認同嘅。咁而有啲先知咧係明明有啲錯嘅，明錯，但係好多人跟佢喎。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分辨到底邊一啲咧先係神所派嚟嘅先知嘅。咁我哋需要分辨，唔好話有啲人一聽到話先知話我會結婚，哎呀我一定會結婚㗎，咁但又冇結婚，咁佢就話哇神都唔靈嘅，佢唔係話個先知唔靈喎，佢話神都唔靈嘅。咁所以我哋咧真係留意呢個網上嘅信息啊，嗰啲基督徒嘅狀況啊，咁咧我哋要留意。而家亦都有個情況就係嗱，有啲係偏離真道，亦都有啲係佢個教會講嘅真道，不過啲信徒咧係好軟弱嘅，係淨係翻去食飯啊、玩啊、一齊去旅行啊，即係活動嘅教會嚟嘅。嗱，佢裡面亦都可能有人信耶穌，但係咧佢裡面有好多人係信仰好混亂嘅、好軟弱嘅。咁我哋即係求主幫助我哋，亦都咧我哋見到基督徒唔好話，喂佢係第個教會，我唔使理佢。嗱，我哋唔係叫佢嚟我哋教會，係幫佢嘅信仰。咁你哋唔好強勢喎，一同佢講，喂，你知唔知你得唔得救啊？你哋去唔到天堂？佢即係話你做乜要咁樣同我傾偈？我哋咧即係同佢溝通，嘅時候，譬如佢話我好多譬如啲困難啊咁樣，咁你覺得耶穌有冇幫到你？咁你用呢啲方法咧，由佢嘅需要入手啊，咁樣咧佢會容易接受一啲嘅。即係話你覺得困難啦，你覺得耶穌有冇幫你咧？咁佢話。我想啊，不過祈咗禱都冇用嘅。咁嗱呢啲好多人都講過，因為點解咧？佢嘅定義係我咧就冇錢，咁我祈禱應該有錢啦。咁但係又冇錢，即係神冇幫我啦。有時有啲人會咁嘅。咁你了解之後咧，你就幫助佢啦。即係話唔係一定耶穌個幫係即刻揼一聲啲錢嚟你嗰度，而係佢改變你嘅生命先，更新你嘅生命，一路去提升你嘅生命，都幫你堵住所有破口啊！太多基督徒嘅生命係好多破口。喺待人接物、工作、家庭、婚姻同耶穌嘅關係都好多嘅破口，所以咧佢哋生命好多問題，佢就賴神，就冇諗到係自己。因為聖經講到祝福咧，聖經都係話係愛佢嘅人，神為佢預備眼睛未曾睇見，耳朵未曾聽見，人心未曾想到嘅恩典嘅，同埋咧先求佢嘅國同佢嘅義嘅人咧，呢啲一切就加俾佢哋啦。咁有好多人咧根本信耶穌就冇跟從耶穌嘅。咁佢可能跟少少咧，咁咧所以佢生命好多破口啊！咁呢啲人咧真係我哋遇到嘅時候，你逐步引導，求主俾你智慧聰明。嗱，咁網上你揾輔導葉牧師，你會見到我有不同嘅教導關於輔導嘅，可以點樣引導人啊？去問佢你覺得困難嘅時候耶穌你得唔得到神嘅幫助啊？佢話得唔到，咁你就問佢，你覺得點解得唔到咧？你有冇嘗試咩方法咧？嗰啲方法有冇效咧？你想唔想我幫下你咧？咁呢啲方法去引導佢去揾出個處理嘅方法。好啦，跟住咧就係呢個大淫婦巴比倫。
大巴比倫。咁我哋首先咧就睇一睇呢啲經文先嚇，我哋一齊讀一讀。呢度咧其實有啲就唔係嗰個直接嘅 quote， 即係選用嗰個經文，而係將佢嘅意思濃縮啊。我哋一齊讀嚇，即係呢個大淫婦大巴比倫有啲乜嘢嘅特色？坐在七頭十角獸上，是管轄地上眾王的大城巴比倫。我讀埋嗰啲括弧嗰啲啊，魔鬼控制全球中心，他坐在眾水之上，多民多國多方控制。鬼魔的住處，各樣邪靈的巢穴，魔鬼教總部，邪靈充滿宗教的邪淫。列王和人民喝醉了他的淫亂，拜假神。他喝醉了聖徒的血，逼迫和殺的聖徒，賣貨給列國，叫凡有船的客商發財，彈琴作樂娛樂各行手藝。好啦，呢度講到呢個大巴比倫嘅特色。嗱，咁啊大巴比倫同埋個獸有咩關係呢？個關係就係咁嘅。呢個獸呢，聖經講到呢，就係呢個七頭十角獸啊，亦都有講到一個從地上嚟嘅兩角獸，應該係一個系統，因為佢講到呢，又有講到啲王係之前有，而家又冇，而後來又有咁樣嘅，大家會睇到呢，呢一個好大可能。如果睇到呢個但以理書所講嘅呢個獸呢係乜嘢呢？因為講到有一個人像啦，後嚟又講到不同嘅獸啦，有好大可能嚇。如果真係嗰啲國家呢，就係可能係巴比倫、波斯、希臘、羅馬呢啲嘅國家所出嚟嘅，即係話呢個中東同埋歐洲出嚟嘅呢啲國家裏面出呢個敵基督有可能嚇。但係呢個大巴比倫呢，就係騎喺呢個呢個十角獸上嘅，即係同佢一齊合作。咁咧嗰個即係個敵基督嘅系統咧，就係一個第一係一個宗教系統，係一個政治系統，亦都係即係一個邪惡勢力嘅系統。咁而呢個大淫婦又點樣咧？大淫婦就有好多即係呢啲商業啊，係好多商業嘅，亦都咧係有即係好多咧邪淫邪靈嘅充滿。咁呢個敵基督都有嘅，但係佢嘅特色有啲唔同嘅，就係佢咧係有好多生意啊，又同時咧好多人有邪靈充滿啊。即係佢哋兩個有類似，但係有唔同嘅地方。咁應該話呢個敵基督嘅勢力咧係最強嘅勢力，政治勢力。而呢個大淫婦咧就附在佢身上，同佢一齊合作嚟到帶嚟呢啲嘅貿易。即係如果講政治嘅權勢咧，就係呢個敵基督係強嘅。好啦，咁佢有咩特色咧？佢係坐喺呢個七頭十角獸上。咁咧佢同佢一齊合作。所以我哋將來留意呢個咁樣嘅地方，係管轄世界地上眾王嘅大城巴比倫。嗱，呢個巴比倫應該唔係以前嗰個巴比倫，而係咧係將來有一個咁樣稱為巴比倫嘅城，就係呢一個即係佢管轄眾王喎，即係佢咧係有個管轄嘅系統啊，一個系統咧唔單止管人，係管王嘅，不同嘅國家喺敵基督控制之下，佢係管轄佢嘅。咁所以你留意呢個咁樣嘅。將來有咁樣出現嘅咁樣嘅城啊，咁佢坐喺眾水之上，就係多民多國多方咁多嘅人民國家都係各方面咧，佢都控制嘅。佢係鬼魔嘅住處，邪靈嘅巢穴。嗱，喺末世嗰時咧，有好大可能嗰啲人受咗受印記咧，係會有邪靈充滿嘅。咁亦都聖經有講到咧，嗰啲邪靈去到眾王嗰度，所以佢哋都被邪靈充滿，佢嘅軍隊可能被邪靈充滿，而受印記嘅人都可能被邪靈充滿嘅。受咗受印記嘅人應該係唔可以再得救，應該係唔可以嘅。就嗰啲未受嗰啲咧，我哋就去傳福音，希望救佢哋。咁然後咧就係鬼魔嘅住處，邪靈嘅巢穴，同埋咧佢哋會殺好多基督徒啦。同埋對唔住啊，首先係佢拜假神啊，即係話啲淫亂啦。就係拜假神，同埋咧係逼迫基督徒，殺好多基督徒。咁有啲人話：咁啊死啦！咁我哋點算啊？咁我哋都殺埋。神會保守嘅。嗱，越係忠心嗰啲，神越係保守嘅。即係你越係忠心去做神嘅嘢咧，神特別保守你，因為咧呢啲係喺神嘅天國最重要嘅人物啊。咁然後咧就賣貨俾列國，同埋凡有船嘅客商發財。
佢唔係令到國家發財，係令到嗰啲客商發財。呢個係聖經講嘅，大家你要翻去可以睇嘅。呢個啟示錄18章3節、第15節同埋19節，佢係賣啲貨物俾全世界嘅列國，令到嗰啲有船嘅客商發財。咁呢個你就留意啦。嗱，暫時冇一個城市係應驗晒所有預言，有不同城市應驗呢啲預言一部分。咁所以我哋去留意下。咁然後咧，佢亦都有好多彈琴作樂、好多娛樂同埋各樣嘅手藝嘅。即係呢個就係呢個大巴比倫嘅特色。好啦，咁我哋留意乜嘢咧？有冇一個城呢個巴比倫係賣貨物俾列國嘅人嘅？咁咧聖經講咩咧？我哋一齊讀下。地上啲客商因他奢華太過，就發了財，販賣這些貨物，藉着他發了財的客商，凡有船在海中的，都因他的珍寶成了富足。他在一時之間就成了荒場啦。呢個講到後來，神就懲罰佢成為荒場啦。咁但係咧，你睇到好清楚嘅就係呢個經文係講到佢凡係有船嘅，都因為佢成了富足。咁唔係講到國家，係講到嗰啲客商。咁而賣嗰啲貨物包括咩咧？我哋一齊讀一讀嚇。貨物包括金銀寶石、綢子、各樣香木、各樣象牙的器皿、銅鐵漢白玉的器皿、酒油細麵、麥子、牛羊、車馬和奴僕人口。嗱，有啲咧我 mark 咗黃色嘅，即係你留意嗰啲啊。留意嗰啲咧，就即係將來當呢啲貨物有咁多大規模嘅賣俾全世界不同嘅地方嘅，咁咧你就知道呢個有可能就係呢個巴比倫啦。咁咧，然後第五咧就係有冇邪術同埋邪靈。嗱，我依家講翻巴比倫嗰啲跡象啦。有冇邪術、邪靈同埋撒旦教嘅大進展啊？嗱，而家撒旦教都係好活躍嘅。咁咧就佢有啲用咩咧？嗰啲叫做Ouija board 係叫做咩啊？即係嗰啲擺隻手就嗰啲碟仙啊，係碟仙。碟仙咧就嗰啲人玩，咁咧係外國有佢碟仙嘅咁咧就嗰啲係其實好接觸到靈界嘅。咁啊香港亦都有好多學生咧，即係我聽過咧玩筆仙啊、手仙啊嗰啲，即係用方法去問嗰啲邪靈去講説話。咁而呢啲嘅邪術嘅勢力咧，將來會越嚟越多嘅。咁我哋就留意啦，亦都有不同嘅電影係推廣呢啲咁嘅嘢嘅。咁我哋都去留意呢啲。咁有好多人咧，成日都揾呢啲咁樣嘅 psychic 嘅，即係呢啲咁樣嘅即係接觸靈界嘅人咧，去揾答案啊。咁將來會見到呢啲勢力越嚟越大。咁同埋咧第六碗咧就講到3個污穢嘅靈，佢哋本是鬼魔嘅靈，施行奇事，出去到普天下眾王那裏，叫他們在神全能者的大日聚集爭戰。有3個污穢邪靈去到個列王嗰度，咁咧然後咧佢就施行奇事，出去咧到普天下眾王嗰度，即係去眾王嗰度咧去啲邪靈去到佢哋嗰度，所以啲眾王咧就應該就係有邪靈充滿同埋佢哋軍隊啦。就喺神全能者嘅大日聚集爭戰。其實啟示錄講幾次爭戰嘅，其實都係一場爭戰嘅啫。咁呢個即係用不同嘅角度去講呢個爭戰。然後第6咧有冇宗教嘅大邪淫啦？就係宗教上離開神敬拜假神嘅，因為巴比倫就會推行呢樣嘢。咁咧右下角有幅圖，你就見到教皇啦。跟住咧就有啲古靈精怪乜乜宗教領袖咧，就喺度同佢影相啊！即係好多呢啲咁嘅集體活動啊！咁喺網上咧，你都會可以睇到呢啲嘅。咁咧教皇係直識，同埋佢哋嘅梵蒂岡嘅會議咧已經講咗，其他宗教都可以達到神嗰度嘅，係已經係一個佢哋嘅喺佢哋嘅宗教文件嗰裏面咧係已經記錄咗嘅。咁咧呢啲教會亦都接受，有啲教會接受聖經唔係全部神嘅説話，有啲係神嘅説話。咁亦都有啲教會係接受同性戀變性啊！咁呢啲情況係將來會越嚟越嚴重嘅。咁第7，有冇一個管轄眾王嘅大城啊？呢個巴比倫。咁你睇呢個女人就係管轄地上眾王嘅。有一個女人騎喺朱紅色獸上，呢個7頭10角獸就係佢掌管呢7頭10角獸，係一路管轄呢啲城嘅。咁即係話咧，而家嚟講咧，我哋睇到咧係國家係對立同埋聯盟嘅。嗱，如果大家會留意咧，
一陣間就呢班同呢個聯盟，一陣間同嗰個聯盟啦。咁將來咧就會敵基督咧叫呢啲勢力同埋呢個巴比倫，令到佢哋好大嘅聯盟嘅。咁喺呢咁嘅情況發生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小心啦。即係話好大可能，其中就會出現就係呢個敵基督同埋呢個巴比倫啊，巴比倫城，同埋佢會殺好多基督徒啦，因為佢咧喝醉了聖徒嘅血啦。咁所以咧會基督徒被殺，基督徒被殺，即係可能我哋嗰陣時根本冇宗教嘅自由啦。咁你話咁點啊？點樣生存啦？咁所以你哋每一個都係成為牧師噶啦。點解咧？你見到嘅人你就牧養佢啊，你就幫助佢啦。你而家學聖經，其實我去宣教有啲地方，有啲人學聖經學咗幾個月、一年嘅咋。你學聖經學咗好耐噶啦。不過咧喺一啲地方咧，因為我哋成日都有機會聽到啊，就養大咗好多 BB 啊，即係啲 BB 嚟嘅，成日聽到，聽到好多個頭好大，個手啊好細。但有好多地方啊聽得好少，但係佢哋都要開始傳。佢傳嘅時候咧，雖然佢唔係好似我哋咁，即係我哋讀神學好小心佢神學噶嘛。佢哋未必咁小心，但係佢哋都要成日講道㗎。咁佢大致上跟聖經，咁都係即係啱嘅。即係有時佢哋有啲地方咧，有啲教義上可能都係有啲混亂嘅。不過神都用佢哋，即係唔係個個地方傳福音嘅人都係佢嘅信仰好清楚。其實你已經聽咗好多真理㗎啦，係你用唔用出嚟嘅啫。咁啊，而到嗰陣時真係逼迫嘅時候，殺基督徒嘅時候咧，咁嗰陣時你一定求主帶領你啦，你同耶穌講啦，問耶穌。嗰陣時你可能揾唔到我，亦都可能我哋冇 WhatsApp 噶啦，即係冇噶，因為其實我哋俾唔到錢咧，亦都因為唔能夠買賣啊嘛。我哋手機都冇噶啦，冇得上網噶啦。咁啊冇得上網嗰陣時，咁你點樣樣咧？咁啊係神帶領嘅啫。即係你嗰陣時你話死啦，有啲人就死啦，哎呀又冇電又冇手機，因為你冇電冇手機噶啦嘛，手機唔用得噶啦嘛。哎呀又冇網絡。乜都冇啊！死啦！咁啊就崩潰咯，有啲人就崩潰啦。咁所以我求主幫助大家嚇，即係站立得穩，唔好靠嗰啲呢啲嘅網絡嚟生存啊！有啲人係靠網絡生存嘅，佢嘅生命係依附喺網絡上嘅。好啦，第9咧就係逐步奪去太平啦。咁呢個第2人從地上奪去太平嗱，呢個有可能逐步，亦都可能砰一聲忽然間。地上奪去太平嗱，呢個好多人就話：哇！而家已經7印啦，呢個攞嚟講嘅都唔睇聖經嘅。第1印敵基督出現，第2印奪去太平，即係冇太平啊！冇太平邊度有發生啊？即係好多地方都有太平啊，但係你發現太平越嚟越少啦，戰爭越嚟越多啦。咁嘅時候一路趨向呢個情況。咁然後咧就係嗱，呢個燒着嘅大山同埋燒着嘅大星第2號同埋第3號，到底呢個係唔係核武啊，或者係飛彈啊，或者係隕石啊飛落嚟啦？唔知，即係聖經冇講清楚啊，淨係講燒着嘅大山同埋大星。不過咧個跡象係咩咧？海嘅1/3變為血，同埋水嘅1/3變為茵蔯，變為有毒。咁咧死咗好多人。咁呢個就係一個跡象啦。當你見到啲跡象嘅時候咧，你就知道呢個真係咧係末期嘅時候。你都話俾人聽咯。嗱，呢啲所有，即係先我講嗰啲係你講俾人聽啊。喂！聖經講嗰啲已經講晒啦，所以你要熟悉啊！嗱，呢一個 PowerPoint 喺你哋教會有㗎，你存起嗱，我其實之前所有嗰啲都已經有晒㗎啦。咁你哋就存起佢，留意，哇！呢啲預言一路應驗咯。咁亦都喺你哋嗰個你哋個秩序表咧，我已經寫出嚟㗎啦，寫出嚟你 keep 住佢，留住佢，咁你就睇住嗱呢啲預言應驗啦，我哋就要小心咯。睇到呢個隕石啊，或者呢啲飛彈啊咁樣。好啦，第10咧就係咧第4印啦，死去人嘅1/4。嗱，呢個真係明顯到不得了。咁有啲人死啦，哇死好多人啊！哇打仗啊，瘟疫啊，死好多人啊！其實咧而家呢個世界上有啲地方咧，佢哋會研究啲菌咧，專係要嚟殺人嘅，其實係發生緊嘅事嚟嘅。將來有好大可能，點解呢啲瘟疫咧係人為嘅？咁呢啲事情發生嘅時候咧，其實係好恐慌嘅。點解咧？都唔知邊度係安全嘅，邊啲食物、邊啲水係安全嘅。不過我哋有神，你依靠神，神就會保守你啦。咁就死1/4啦。咁死1/4嘅時候咧，仍有機會你都同嗰啲人講，你睇聖經已經話咗噶。因為真係周圍都係屍體嘅，死1/4到底係死到點嘅程度咧？咁你就話俾啲人聽，你睇
因為好多人驚到不得了嘅。嗱，咁你嗰陣時，你首先同佢祈下禱先。耶穌安慰你，神嘅同在，又同佢查聖經啦。我哋查下啟示錄，你睇下聖經講嗰啲預言呢度應驗咯。咁你就預備好啦。嗱，原來咧真係咧聖經預言嘅真係應驗㗎，唔係童話故事嚟嘅，係真㗎。我哋需要站立得穩嘅。第11，兩個見證人啦。嗱，呢兩個見證人，有人攻擊佢，佢有口中可以噴火出嚟燒死佢哋，亦都可以叫天唔落雨，亦都有各樣嘅災難。嗱，咁呢個又好出名嘅，即係大家都會知道。咁呢個兩個人見證人，佢咧喺嗰個地方咧就即係講到咧，即係應該就係喺耶路撒冷嘅地方嘅。咁咧就點解會咁多人知道咧？好大可能仍然可以傳播信息嘅時候咧，世界上都知道呢兩個人存在。咁而呢兩個人存在，嗱，佢有講到佢時間1260日，就係3年半嘅時間。咁啊，佢係被敵基督殺死嘅。所以兩個時間可能係有 overlap 嗱，咁即係點樣咧？即係重疊啊！嗱，譬如咁啊，呢個兩個見證人出現先，然後咧我得咁多隻手咋，兩隻手，兩個見證人，然後咧敵基督出現，咁由敵基督殺死佢，但係冇幾耐佢都要被基督降臨廢掉佢嘅。咁但係佢嘅時間係有少少呢個敵基督啊，呢個兩個見證人先，然後先呢個敵基督出現嘅。咁我哋見到呢兩個見證人，我哋就知道，哇！呢個真係世界末期啦。以上嗰啲希望大家熟悉啊，記住呢啲嘢發生，一路留心啦。然後3個天使又係，哇！呢個真係明顯到不得了，亦都係好大嘅鼓勵啊！喺個天上飛。咁咧，而第3個天使就話咧，嗰啲拜獸同埋受獸印記嘅人咧，係會喺硫磺嘅火湖。咁所以佢宣告嘅時候，應該嗰陣時啲人咧係未曾全部受呢個受印記，或者係開始，咁所以仍然有機會去警告啲人唔好受受印記啊咁樣。咁所以我哋見到呢3個天使出現嘅時候咧，我哋就話神啊，真係呢個日子係末期啦。好啦，另外第13，有冇強迫人拜獸或者手上額上受呢個受印記？咁呢個受印記係乜嘢咧？我哋唔知，不過有可能係用晶片，可能也唔知㗎。而家已經好多有晶片㗎啦。咁有啲手上，有啲額上，咩意思咧？而家已經有啲科技咧，可以將一啲即係有個嘢插落你個頭嗰度咧，就可以控制你嘅思想啦，或者係你嘅思想可以控制啲機器啦，控制啲武器啦。咁咧，將來可能咧，啲人咧就可能嗰啲高級嗰啲咧，或者俾佢控制嗰啲軍隊啊，佢哋插咗喺個頭嗰度，跟住咧總部一發命令，佢就即刻去打仗啦，即刻去殺人啦。咁咧呢啲就即係當呢出現嘅時候咧，更加我哋話俾人聽，千祈唔好受呢個受印記啊！咁啊，用聖經講俾佢聽。嗱，最緊要講咩咧？神係全能嘅，佢係愛你噶，佢祝福你噶，你唔使驚嘅。咁嘅時候咧，佢就唔驚啦，就唔係好似嚇到死，因為好多人嚇到魂不附體嘅。聖經講係魂不附體啊，甚至基督徒都嚇到魂不附體啊。所以我哋需要預備更多人站立得穩嘅。咁然後第14啦，呢個獸咧就敵基督嘅系統啊，因為佢有講到不同嘅王一齊，所以佢有一個系統。不過有一個最主要人物，呢個就係自稱為神嗰個，佢有權柄制服各國啊。咁佢呢個就係一個武統國家啦，即係用武力嚟到統治全世界，亦都係宗教性，因為啲人話佢，哇，呢個係神嚟嘅，咁所以好多國家自動啊將佢嘅權交俾佢，因為有10個王咧，聖經有講到10個人突然間奪權喎，之前佢唔係王啊，10個國家忽然間有政變，然後佢將佢權柄咧就交咗俾呢個敵基督嘅。咁當呢個咁樣嘅系統出現嘅時候咧，我哋就知道真係呢個係末期嘅時候啦。咁啊，亦都係傳福音啦。咁咧就同埋咧，受用不同嘅方法迷惑全世界嘅人。咁咧就講到咧喺啟示錄13章咧，講到佢咧係嗱，你睇嗰啲有黃色畫住嗰啲字啦，佢似乎受了死傷，佢但係醫好咗啦。佢行奇事，又迷惑住咗喺世上嘅人，又叫獸像有生氣嗱。呢啲有可能係用 AI 都未定嘅喎，即係咧似乎受了死傷咁咧，但係咧又活翻，其實咧可能係假扮嘅。咁同埋個獸像，其實而家絕對係可以製造到嘅，即係用 AI 控制係絕對可以講嘢都得嘅。咁啊，但係將來咧，佢啲進步得好強勁啊！所以啲人直情以為佢係普通嘅像，但係點樣知咧？佢係會講嘢嘅。咁咧，同埋咧呢個7號係可以聽得見嘅聲音嚟嘅。咁咧喺
帖撒羅尼迦前書4章16節講到耶穌降臨嘅時候咧，被提嘅時候係有3種聲音，有呼叫嘅聲音，咁啊原文咧就係一個命令嘅叫聲 ，command 一個命令。第二咧，天使長嘅聲音，佢又用呢個 phone 就係聲音，即係我哋而家用 phone 嗰個字咧，都係由嗰個希臘文咧 phone 嗰度嚟嘅。然後咧又有神嘅號吹響 trumpet 呢個7個號筒，同埋咧末次號筒，呢全部都係嗰個 trumpet。希臘文就係 salpikes， 咁咧都係聲音嘅。所以呢個7號係有7次嘅響聲，全世界都聽到嘅一個好大嘅咁樣嘅響聲。咁咧你就留意啦，喺末世嘅時候聽到響聲，你就話嗱，呢個咧7號應驗啦。嗱咁但係咧呢個即係呢啲7號咧，其實都係好非常之可怕嘅。嗱，第一號係咩咧？燒咗地同埋樹嘅1/3，燒晒所有樹，或者係好可怕嘅，即係有個咁嘅聲音，又跟住發生啲事啦。第2號咧就燒咗嘅大山飛落嚟，海1/3變為血。咁咧第3號咧就水嘅1/3變為茵蔯，變為有毒。第4號咧日月星1/3都暗了。咁咧即係話呢啲都係好明顯睇到呢個世界嘅應驗嘅。嗱，後面嗰啲咧原應驗有可能已經冇機會信耶穌，有可能啊。咁咧第一就係開無底坑，嗰啲蝗蟲出嚟釘嗰啲冇神印記嘅人，嗰啲有受呢個受印記嘅人咧，佢哋就釘佢痛苦5個月。咁呢個有可能咧已經係佢哋冇機會得救。不過我哋仍然可以堅固嗰啲基督徒，幫嗰啲基督徒站立到最後啊，未到最後啊，站立得穩，依靠耶穌，唔好千祈唔好放棄。咁咧然後咧跟住咧就係有惡而毒嘅瘡生喺呢個受印嘅人身上，呢個就係第一碗啦，就係咧有惡毒嘅瘡生喺佢身上。咁然後咧就係獸嘅國黑暗啦，就係第5碗啦。呢個國黑暗呢啲情況咧，就好可能就已經即係啲人已經唔再能夠信耶穌。不過基督徒仍然咧，我哋需要堅固其他嘅基督徒。好啦，咁我而家總括翻嗰啲咯，總括翻以上所講嘅第一就係敵基督活躍，即係你留意到就一定話俾人聽啦。哇，敵基督出現啦。第二，敵基督喺神嘅殿自稱為神，或者喺教會自稱為神。第三，好多人跌倒離道反教，咁你好多人跌倒，咁你就盡量嗰啲離道反教，快啲同佢傳福音，堅固佢嘅信心啦。因為有啲教會連啟示錄都唔講嘅，末世都唔講嘅，因為驚嚇親人啊。咁啊，第四咧就巴比倫普世嘅貿易，叫客商發財啦。呢啲次序未必係順嗰個時間次序嘅。咁咧就大家到時睇到呢啲事呢個普世貿易呢個地方咁勁嘅。咁咧然後咧就係第5啦，就係有邪術同埋好多邪術、好多邪靈附體。第6咧就係巴比倫叫列國有宗教嘅邪淫，係令到啲人咧係將其他異教混落去呢個基督教裏面。第7咧，巴比倫係管轄眾王嘅城啦，出現嘅時候。第8咧就係巴比倫就殺基督徒同埋嗰啲見證嘅人。第9咧就係地上奪去太平啦，再冇太平。第10咧就係死1/4嘅人。第11咧就係2個見證人見證啦。第12咧就有3個天使喺天上去宣告信息。第一個咧宣告就係叫啲人敬拜神。第2咧就係話咧巴比倫城要傾倒。第3咧就係話拜獸同埋受印記嘅人咧要落地獄嘅。咁咧然後咧就係第13就係拜獸呢個受印記啦。呢個其實好可能擺好前嘅，不過我順聖經嘅次序擺出嚟嘅啫。即係呢個受印記啦。第14就係獸能夠制服各國，殺嗰啲唔拜獸嘅人。第15咧獸用奇事迷惑全世界嘅人。第16咧就係7號係可以聽得見嘅聲音嚟嘅。好啦，咁既然係咁，基督徒可以點面對？有啲人話聽呢個信息已經嚇到震騰騰咯，死啦死啦死啦！所以第一，我哋學習，我若死就死吧，有神掌管我生命。我聽神話先係最緊要，因為世上一切都會過去，所有都會過去，最緊要係我哋有冇聽神話嘅啫。咁咧就係第一咧就係神掌權嘅，7印7號7雷7碗都係神掌管嘅。咁下面呢度啲經文啊講到都係7印係羔羊開嘅，有7號7雷7碗都係天使開嘅，所以都係神嗰度開嘅。
咁然後咧，神喺大災難係掌權嘅喎。譬如咧，第5號蝗蟲係淨係釘嗰啲冇神印記嘅人，咁即係好明顯係神掌權，令到佢哋會釘嗰啲冇神印記嘅人。同埋2個見證人係得勝嘅，所以係神掌權。大災難中係神掌權，所以我哋知道神會保護愛佢嘅人嘅。咁咧就同埋佢哋可以升天嘛，2個見證人可以升天，所以知道係神掌權。然後第1碗咧係有惡毒嘅瘡生喺嗰啲有獸印記嘅人身上，所以咧亦都係神掌權。第5碗咧獸嘅國黑暗，亦都神令到佢嘅國黑暗。咁所以呢啲咧都係俾我哋知道係神掌權，我哋就唔需要驚啦。嗱，另外呢個經文係好特別嘅。嗱，我哋一齊讀啟示錄17章17節，因為神使諸王同心合意，遵行他的旨意，把自己的國給那獸，直等到神的話都應驗了。嗱，呢個經節好容易記啊，17好容易記得17係神令到諸王同心合意，遵行神嘅旨意啊，將佢嘅國俾個獸啊，直等到神嘅話應驗。咁有啲人話點解神要做啲咁嘅嘢啊？嗱，有可能我自己估就聖經冇講點解有大災難，有可能就係令到基督徒唔能夠依靠任何嘢，唔能夠依靠錢啊、屋啊、或者財富啊、或者你嘅工作啊，只能夠依靠神。所以嗰陣時基督徒咧，只係一樣嘢可以做，就係祈禱。咁嗰陣時基督徒反而更加有力量。呢個係我嘅諗法。點解有大災難？好啦，第二就係神係掌權，因為2個見證人能夠有權柄去勝過嗰啲攻擊佢嘅人。雖然被殺，但佢又會升天嘅。同埋3個天使喺度傳講信息，即係神係掌權嘅，所以我哋唔需要驚嘅。咁同埋我哋都留意敵基督可能用呢啲嘅方法追蹤基督徒，但係我哋靠耶穌得勝嘅。因為咧，可能呢個政治同埋經濟嘅聯盟啊，即係呢個政治不同國家嘅聯盟同埋經濟上嘅聯盟咧，係敵基督可以用呢啲嘅方法嘅，同埋追蹤電子身份啦。嗱，而家咧去有啲地方咧，你唔需要攞個護照過嘅喎，佢照一照你已經知道你係邊個，你可以直過噶啦。咁呢個咧就已經係電子身份啦，即係我哋已經有電子身份啦。我哋香港身份證已經同你拍咗照片咧，係可以認得你噶啦。咁啊，如果街上有嗰啲 CCTV 啊，而家香港都未係好多啊。咁咧第時咧有好多咧，佢已經知道你今日去咗邊度啊，邊度翻嚟啊，佢都知道晒噶啦。即係因為佢已經知道你係個身份係乜嘢，同埋咧電子貨幣啦。咁啊，越嚟越多係用電子貨幣，即係因為用錢咧冇人知道係有冇拜手啊嘛。但係電子貨幣即係譬如用手機啊，或者用呢個印記啊，咁咧就而家已經好多地方係用。譬如我哋八達通都係的，而且確好方便嘅啫。如果你譬如你泊車要擺錢落去，咁你好麻煩。八達通係好方便，咁但係將來會俾敵基督用嘅。同埋專制嘅政權，好多政變啲國家都係變為更加專制。同埋人工智能係將來嗰個發展咧，有時好難。即係你都唔知佢發展到咩程度。咁但係下面嘅經文講到咩？弟兄勝過他，因羔羊嘅血同埋佢所見證嘅道，所以我哋依然係得勝嘅。同埋咧，到嗰陣時馬太10章19節，你唔使諗講乜嘢或者點樣講法，因為必賜給你們當說嘅話。所以我哋知道神話咗掌權係掌權，我哋就靠耶穌得勝啦。而面對好多人嚟到反教嘅時候，我哋就靠主站立得穩，同埋盡量建立多啲基督徒，唔係等到嗰陣時喎，而家都係。你識得其他基督徒，你唔使唔好強勢，而係分享，聽下佢嘅情況，關心下佢，為佢祈禱，鼓勵佢。你建立到其他教會嘅基督徒，佢哋會更加站立得穩。因為有啲教會咧，佢哋唔識得就係祈禱得力喎，佢就覺得祈禱係要做嘅，即係個個都要祈禱要做，但佢冇講到你祈禱會覺得平安輕省，有感動有力量。已經係神嘅同在，即係有啲人唔知道祈禱可以得力嘅，佢只係知道要祈禱，但係佢唔知道即係佢會覺得係有啲平安，佢亦都唔會話嗱呢個平安就係神帶嚟，即係神同你一齊啦，佢唔會咁樣連埋一齊。亦都好多教會冇講到神嘅同在可以加強啊，即係佢哋會淨係講到神喺度，不過捉摸唔到嘅。但係咧，我哋會話我哋感受到神嘅同在，係我哋多祈禱，我哋知道嘅。咁所以咧，我哋知道將來會有人跌倒，而家盡量去堅固更多嘅基督徒，亦都喺網上喎，大家喺網上可以分享喎。嗱，我呢度講啲信息，你可以攞一部分嘅，我啲信息你絕對可以用嚟講喎。我歡迎你講喎。咁然後你鼓勵下大家，我哋靠耶穌站立得穩啦。嗱，如果你唔識做啦，你可以問下你哋嘅同工啊，識
呢度大班人識㗎啦，係咪？如果你有啲內容問題嘅，你可以問你嘅同工，亦都可以問我嘅，我可以幫助你點樣去傳講啲信息啦。嗱，到嗰陣時冇食物冇水，亦都係好恐怖，點算啊？點算啊？點搞啊？咁樣咁咧，因為聖經講到要受人祭拜獸先可以買嘢食啊嘛。但係耶穌話：我係生命嘅糧，到我這裏來必定不餓，信我的必定永遠不渴。咁你話聖經，我聽聖經神嘅話，我都唔會唔使食嘢㗎咁。但係我哋咁樣用另一個角度睇，呢個世界有食物點解？係因為神嘅話説有就有，所以神可以話呢個世界上有食物，都可以話你嗰度有食物就可以有食物啦。即係神創造食物，亦都可以將食物賜俾我哋嘅。所以我哋有神嘅話，我哋跟從神，神就會賜俾我哋食物，或者我哋唔使食嘢，好似摩西上西奈山唔使食嘢嘅。咁咧，人活着唔係靠食物，乃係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咁咧就同埋聖靈會指教我哋當說嘅話。咁咧指教當說嘅話咧，唔單止回答嗰啲逼迫嘅人，亦都會可能教我哋點樣逃難啊，點樣有安全，點樣有供應。咁呢個就係我希望大家深信呢啲，因為到嗰陣時咧，你未必揾到我啊，唔係我逃走啊，而係你冇方法揾到我啊，即係我喺某一處，你又喺另一處，我聯絡唔到啊，你需要揾耶穌。咁我嚟講，我已經心理準備啦。其中一樣心理準備就係死就死啦，唔使驚嘅咁。嗱，面對折磨呢樣嘢咧，聖經講到係會折磨、受逼迫。咁有啲人就驚啦。咁咧，我希望大家成日做準備。如果有一日我要受呢個苦係點樣啦？嗱，你每一次揾牙醫咧，你就想像，如果而家咧係被逼迫咧，咁嗰人咧就唔係牙醫，佢就係特登要折磨我。你話神啊，教我喺呢個情況都倚靠你，唔好怕。因為有啲人佢冇心理準備咧，哇！當人攞住把刀一吉佢嘅時候，已經嚇到咧震騰騰啦！哎呀，點樣啊？總之我聽晒話啦！哎呀，係做乜嘢咁啊？乜都肯做啦。即係我哋有心理準備。就算好痛、好羞辱，即係譬如我講得簡單啲，除晒你啲衫，你哇已經嚇到不得了啦，或者甚至強姦啊咁，你話死啦唔得喎，頂唔順喎咁，你話神啊，我生命喺你手中，你保護我。即係我講埋呢啲點解咧？俾大家有心理準備，呢啲事發生嘅時候，你倚靠神，即係就算有最危難嘅事發生，神與你同在，就讓你嘅心剛強壯膽，站得穩。我冇聽過網上有人咁講呢啲嘅，因為佢驚嚇親人啊嘛，所以有啲人聽到好驚。但係我想話，你真係你嘅生命喺神手中，我若死就死吧，我若受苦就受苦吧，我若被折磨就折磨吧。有一個安慰嘅信息啊，我哋折磨唔係好多就會死㗎。嗱，呢有啲人就聽就唔係覺得係安慰，即係話我哋受冇幾多苦咧。第一，我哋身體受唔住啊；第二，我哋可以求神接我哋嘅靈魂。求主幫助我哋，我希望大家聽完咧唔會嚇到震騰騰，而係話咧我知道耶穌係得勝，同埋我可以享受神，甚至被逼迫嗰陣時享受神。嗱，如果讚美神，神就歡喜，我就可以讚美神。雖然咧而家受緊苦啊，但係神一定有出路嘅。神亦都可以好似幫助彼得，忽然間帶你出監牢都未定嘅，帶你去行咗邊度，行喺水面上都得嘅，或者甚至好似呢個Philip 腓利，忽然間唔係被提上天，被提去另一個地方，亦都可以發生。嗱，我哋一齊起身禱告，求主施恩。每一個聽呢個信息嘅人，希望大家咧就話：我哋喺神嘅掌握之中，唔使驚嘅。天父多謝你，多謝你，因為你係愛我哋，你係掌權嘅。大災難喺你嘅手中，一切都喺你嘅手中。求主施恩、祝福、憐憫，求主加力俾我哋，保守我哋，幫助我哋，識得從神得力，亦都識得點樣禱告得力。時時咧得到力量，聆聽神嘅聲音，留意聖靈嘅感動，能夠隨時得到神嘅帶領。主求你與我哋同在，賜俾我哋剛強壯膽。呢個膽量係從神而嚟嘅，神係掌管一切嘅。我若死就死吧，因為死亡對於基督徒就係去到同神永遠一齊係更加好嘅。但喺折磨過程，其實神都會同我哋一齊，同我哋講嘢，話俾我哋聽，唔使驚，我同你一齊嘅。神可以減輕我哋嘅痛苦，或者將我哋救出嚟。就算我哋死，我哋就同耶穌一齊。求主幫助我哋，真係深信聖經所說嘅講嘅說話。我若死就死吧，唔緊要嘅。求主使用我哋成為末世嘅基督精兵，靠耶穌站立得穩，剛強壯膽。求主與我哋同在。
喺呢度有幾多個人你話我若死就死罷啦？到末世嗰陣時，就算係死咧，我都會站立得穩嘅。我堅持一定唔可以拜獸，唔可以受印記，一定唔可以放棄我嘅信仰嘅。有幾多係咁？請你舉手向神舉手。神啊，你話耶穌保守我啦，加力俾我。耶穌保守我，與我同在。主啊，求你嘅靈運行喺我哋當中，加力俾我哋，感動我哋嘅心，讓我哋無所懼怕，乜嘢都唔怕，死亡唔怕，災難唔怕，折磨唔怕，魔鬼唔怕，惡人唔怕，任何嘅人我哋都唔怕。神啊，我哋有神萬事足，因為保護我哋嘅係勝過世界嘅，同我哋一齊嗰個係勝過世界嘅。我哋靠耶穌得力。主啊，願你嘅靈運行喺我哋當中，感動我哋，賜俾我哋超然嘅力量，賜俾我哋超然嘅恩膏，讓我哋剛強壯膽，靠耶穌站立得穩，勇敢為主作見證，勇敢堅固基督徒。因為太多軟弱基督徒，主耶穌求你感動我哋嘅心，讓我哋心裏火熱啊，有迫切嘅心啊。因為時間短啊，因為耶穌快要翻嚟，呢個世界將會有大災難。求主幫助我哋有力量，從神而嚟嘅力量。主啊，與我哋同在，充滿我哋嘅心靈。神嘅靈澆灌喺我哋身上，充滿我哋每一個，更新改變我哋每一個，讓我哋日日活得平安輕省。因為神喜悅我哋親近佢，依靠佢，神一定加力俾我哋嘅。我哋更多時間去禱告，更多時間去研讀聖經，靠耶穌得勝有餘。多謝天父，多謝耶穌，哈利路亞！感謝耶穌，願主耶穌基督嘅恩典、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我哋每一個同在，堅固我哋信心，幫助我哋有神強烈嘅同在，有強烈嘅信心，依靠耶穌，乜嘢都唔怕，成為基督精兵。主與我哋同在，從今到永遠。阿門。哈利路亞！多謝耶穌，多謝耶穌。